四哥謝賢一生留落嚟最珍貴嘅，從來都唔係金錢，而係佢對身邊嘅人無怨無悔嘅情與義。大眾總覺得四哥外表瀟灑風流，但其實佢對每一任伴侶都呵護備至，傾盡心情。今日就同大家一口氣深度回顧四哥一生中最重要亦係最感激嘅5個靈魂伴侶。第一位係佢影壇初戀嘉玲。1950年代，兩人係全港公認顏值金童玉女，攜手走過10年嘅青春。當年四哥因為太貪玩，冷落咗想結婚嘅嘉玲，直到女方一氣之下答應嫁俾泰國富商，飛去泰國結婚前夕，四哥先至猛然驚醒，但係已經無法挽回。呢段痛心嘅初戀深深影響咗四哥日後愛要及時嘅愛情觀。2022年，嘉玲喺泰國病逝，四哥亦跨海送上巨大白玫瑰花圈，到老都念念不忘。第二個女人係唯一主動肯飛四哥嘅奇女子蕭芳芳。1960年代末，四哥同風華絕代嘅影后蕭芳芳拍拖。四哥生前自命風流，從來都只有佢飛人，唯獨蕭芳芳係唯一一個主動飛佢嘅女人。當年嚴肅好學嘅芳芳姐勸太愛玩嘅四哥去進修學英文，貪玩嘅四哥當場拒絕，結果芳芳姐極之型格咁喺車上直接提出分手。四哥曾坦言呢個係一生中最傷心最丟架嘅一段情，但亦都令佢對芳芳姐嘅原則充滿咗尊敬。第三個女人係佢首任妻子甄珍。1974年，四哥對甄珍一見鍾情，甚至瞞住女方父母喺香港秘密註冊結婚，當年轟動全港台。雖然呢一段婚姻因為重重誤會同鬥氣，僅僅維持咗3年就痛心離婚，但甄珍其後受訪都淚灑現場，坦言四哥其實係佢一生中最愛，離婚純粹係為咗鬥氣，真係好後悔。最動人嘅一幕莫過於2019年喺台灣高雄嘅答謝宴上，兩人相隔43年後首次喺公開場合大跳世紀共舞，四哥全晚貼身護花，深情畫面至今仍然震撼無數影迷。第四個女人係佢第二任太太狄波拉。拉姑喺1979年嫁俾四哥，並為佢誕下謝霆鋒同埋謝婷婷。雖然兩人最終喺1995年和平離婚，但四哥佢胸襟廣闊，同拉姑同埋拉姑現任嘅丈夫都成為咗世紀好朋友，經常3人行一齊嘆下午茶，成為娛樂圈最體面最高情商嘅離婚模範。而第5個女人就係橫跨12年嘅忘年知己前任女友 Coco。 四哥同年輕49歲嘅 Coco 展開轟動全城嘅爺孫戀，全網都以為四哥係貪靚女，但其實四哥對 Coco 極度紳士。相戀12年間，四哥因為唔想耽誤年輕嘅 Coco 嘅未來，堅持拒絕同佢結婚生仔。分手時跟豪宅2000萬港元作為分手費送俾女方。而喺四哥病逝嘅噩耗傳出之後， Coco 亦都被網民發現，第一時間將個人社交平台頭像轉為全黑，用最無聲最低調嘅方式對曾經深愛過嘅男人致以最深切嘅默默哀悼。由始至終，四哥用一生演繹咗乜嘢叫做影壇真漢子，對每一任伴侶都有情有義，毫無怨恨。難怪佢走咗之後，所有愛過佢嘅女人都默默為佢流淚。願四哥一路好走。究竟四哥呢5段傳奇情史，你又最被邊一段感動呢？留言理智討論下。聽娛樂記得訂閱啦。